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去到第二部分啦。咁第二部分咧就同隻手冇關係啦，但係咧就同隻眼好有關係，同個腦仔好有關係。咁咧呢一樣嘢咧就叫做視覺感知喎。咁究竟視覺感知包含啲乜嘢嘅咧？哇！咁原來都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主要講5樣嘢啦。咁因為呢5樣嘢咧同個書寫能力嘅關係咧係好密切嘅。第一咧就係個眼球嘅控制同埋視覺追蹤啊，個 visual tracking 嘅能力。好啦，咩叫視覺追蹤同埋眼球控制啊？咁樣，咁我哋而家呢度有幅圖啦，有好多點。咁如果我叫你幫我揾第3行第5個圈，你可唔可以即刻揾到咧？咁我諗咧都唔需要好多時間，可能幾秒咧，你已經即刻揾到第3行第5個圈應該係紅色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但係咧，有啲小朋友咧喺個視覺追蹤能力上面咧，可能要啲支援嘅喎。咁有啲乜嘢話到俾我哋聽，佢唔係好得咧呢一樣嘢。咁可能就係頭先個 task，你叫佢揾第3行第5個圈，佢可能咧係講咗第4行第4個圈個黃色俾你聽。咁其實唔係佢唔識數啊，佢又識得數第幾行，佢又識得數第幾個。但係咧隻眼咧就總係如果要望黑板嘅時候咧，或者望一啲書本上面嘅嘢咧，佢就冇辦法可以好快咁樣咧，即刻 locate 到望到嗰個度，望到個點，然後揾到出嚟。咁其實就有機會係個眼球嘅控制咧比較弱啲。我哋隻眼咧其實側邊會有好多肌肉嘅，係幫我哋咧去喐下隻眼睛，嗰啲。定係呢邊嗰啲，定係我揾到啦，我定點喺呢度控制住隻眼睛。咁但係如果呢啲肌肉咧唔係好協調或者唔係好夠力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冇辦法控制隻眼去適當嘅方向或者定點喺度啦。咁去睇嘅時候咧就好易飄下咁樣樣。咁有啲乜嘢影響啊，嚴姑娘咁樣？咁呢一樣嘢咧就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反映咗咧啲小朋友有啲時候會跳行啦。跳字啦，睇嘢，譬如我哋俾篇文章佢，或者係睇故事書，可能叫佢不如讀本故事書俾我聽啊。咁明明講緊第2行嘅句子嘅，佢突然間咧就跳咗讀第3行，又或者咧有啲咧成句 skip 咗添，咁佢又覺得怪怪地嘅喎。其實佢都好似知道咁樣樣，但係咧佢就總係不其然咁就跳咗字跳咗行啦。咁好有關係咧，就係同呢個眼球控制啦，同埋視覺追蹤能力有關嘅。咁我哋去到學校嘅層面啦，咁我諗大家都會識得呢塊板㗎啦。咁咧就當然就係抄功課。咁去到小學1年班咧就會初嘗試呢個抄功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抄功課嘅時候咧，呢一個視覺追蹤咧就非常重要啦。譬如我要知道咧自己而家咧大概去寫到邊一行啦，究竟我寫咗中文功課未啦？定係寫緊數學功課啊？會唔會見到啲中文字明明應該係要寫數學功課嘅，就以為自己寫緊中文功課又抄錯，喺唔同嘅難度啊，或者抄漏功課啊咁樣樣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鍛鍊好嗰個視覺追蹤能力咧，其實都好幫到我哋咧返學嘅時候咧抄黑板咧可以準確啲嘅。第二咧就係一個辨別主體同背景嘅能力啦。咁咩叫辨別主體同背景咧？咁我哋睇到下低呢幅圖咧，有好多一個個黑色好似 Lego 咁樣嘅嘢。如果我哋將個注意力咧擺咗喺黑色嘅位咧，咁啊當然佢係一個 Lego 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咧識轉換，將個注意力咧可以擺喺白色嘅地方，咁其實你又睇到啲乜嘢咧？咁應該睇到幾個英文字嘅，係咪？咁應該咧，你會見到 LIFT 係啦 ，lift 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其實呢個轉換嘅主體同背景嘅能力係有乜嘢用嘅話，係有啲咩用嘅咧？咁樣樣其實咧就係當我哋咧去揾一樣嘢嘅時候咧，會比較容易啲。譬如喺一個好雜亂嘅環境啦，好似呢間房擺到啲嘢周圍都係，咦？我想揾咧，小朋友可能要揾翻究竟佢本 history book 擺咗喺邊咧？咁
咁其實咁多嘢好難揾㗎喎，但係咧，當我腦裡面有個印象咧，佢係綠色嘅書，咁我個腦仔咧就會幫我咧去 screen 㗎啦。咦，我咧而家要將嗰個 focus 咧擺喺一啲綠色嘅嘢，我好快就可以抽取到佢出嚟啦。咁我就會見到咧，原來咧近住個櫃嗰度咧，個書櫃嗰度咧，其實咧就有本綠色嘅書，我就即刻可以揾得到啦。咁又或者咧，係當我哋去睇一篇文章嘅時候咧，點樣可以好快脆揾到個字咧？譬如好似呢幅圖啦，我哋要揾 snake 呢個字喎，咁你揾唔揾到啊？其實第一行就有㗎啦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呢一度啦 snake 係啦，咁原來咧我哋隻眼咧可以好快脆咁抽取到嗰個即係主體出嚟咧，我哋就會可以睇嘢睇快啲。咁我諗喺小一嚟講咧，好多時候可能都需要開始做下一啲閱讀理解嘅。咁可能小朋友咧嗰個數字能力好高嘅，佢一行一行睇得好好。咁如果佢能夠有呢一個主體同埋背景辨別嘅能力咧，其實就可以好快幫佢咧喺個文章度咧揾到啲 keyword，揾到啲重點字眼，咁佢就可以好快度理解到咧究竟條問題係要答啲乜嘢嘅咧，可以即刻咧將個答案咧抄寫翻啦，或者係即係寫，或者係理解完之後寫翻落去咁樣樣，咁變咗做起功課上嚟咧就會再快捷一啲啦。好，第三咧就係保持視覺記憶力，即係我哋嘅 visual memory 啦。譬如咧，而家咧我話俾1分鐘時間你去睇下呢幅圖畫，究竟有啲乜嘢咧咁樣樣。咁可能咧我都會俾啲 tips 嚟嘅，即係譬如係呢個呢度有幅畫喎，前面有啲嘢喎，而呢度好多個人喎，有係大人啦，又係小朋友啦，亦都有啲動物喺度啦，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可能1分鐘。我就咧拜拜咗呢幅圖畫啦，見唔到佢啦。咁我再問翻你，咦，究竟咧頭先喺畫前面擺咗啲咩樂器咧？咁我諗你都會大概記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視覺記憶力嘅功能。咁如果喺學習上面視覺記憶力咧，我諗大家都會想像得到啦，就係咧我哋唔係要過目不忘，但係咧睇過嘅嘢咧要有少少印象嘅，係啦。譬如我哋咧串字嘅話咧，譬如 cat 咁樣。咁啊 CAT cats 睇完之後咧，個小朋友會唔會好快就唔記得咗咧？咦，連大概有個 A 字喺中間，或者有個 C 字喺前面，都好似冇乜印象嘅話咧，其實有機會係佢個視覺記憶力咧係比較爭少少。係啦，咁我哋咧都可以玩下呢啲遊戲咧，嚟到幫佢增強嘅記憶力，等佢咧可以自己睇過嘅字啦、見過嘅英文字又或者中文字又好，或者咧佢上堂老師寫過嘅嘢又好，佢都可以咧好快咁樣咧有少少印象咧記咗入腦咧，變咗佢之後咧再寫翻出嚟就會容易啲。係啦，咁第4咧就到形狀嘅不變性 form constancy。咁 form constancy 係啲乜嘢咧？咁我哋睇下中間呢幅圖啦。咁中間呢幅圖咧就有好多隻海馬喺度嘅。咁你又數到有幾多隻海馬喺呢幅圖裡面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隻，係咪？好容易啫，嚴姑娘，係咪？咁點解咁容易咧？因為我哋咧可以咧睇到個形狀嘅。我哋大概知道咧海馬嘅形狀咧就有個肚腩啦，跟住咧有個彎彎勾嘅尾巴啦。有一啲刺嘅背脊啦，咁所以無論咧佢係放大咗、縮細咗、調轉咗，或者俾啲線條紮住咗，我哋都唔會唔認得隻海馬嘅。咁同一個道理啦，去到呢啲英文字母 white，咁全部都係 white 啊。咁點解我哋轉咗字形都會認得佢咧？因為我哋大概知道 W 嘅形狀就係咁啦，T 字嘅形狀就係咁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就算佢轉咗個 font size 咧，轉咗個 font style 咧，唔同嘅字形或者係大細咧，其實都唔會影響我咧去記呢個字或者認得出呢個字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有啲小朋友如果形狀不變性，佢係比較弱啲咧，轉咗個字形就唔認得啦，咁樣，咁就好弊啦。因為每一個書本啦，或者每一個老師嗰首字都係唔同噶嘛，咁一轉咗首字就唔認得自己學過，咁佢就每一次都好似學過一個新嘅字咁樣咯。
咁跟住咧，第5咧就係視覺關閉嘅能力啦 ，visual closure。咁我哋咧嚟睇下呢幅圖喎，上面有個正方形嘅盒啦，下低1、2、3、4有4個圖案，咁咧係斷咗嘅喎，好似俾擦膠咧擦甩咗咁樣。咁如果我而家要你揀翻其中一個同上面嗰個應該係一樣嘅圖案，你會揀邊個啊？如果我哋將咧啲線咧全部連翻起晒佢，冇擦膠擦走啦，有邊一個圖案應該同上面一樣嘅咧？咁樣，咁正確答案應該係1啦。咁點解咧？譬如好似2呢個咧連翻埋之後係連到嘅，不過咧好似咧有啲咧扁咗喎，係咪？咁3號呢度突咗出嚟啦，4號呢一個咧就呢一度歪咗啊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能夠有視覺關閉嘅能力咧，我哋就大概睇到啦。究竟咧邊一啲筆畫咧係應該要黐埋寫嘅，有邊啲筆畫係分開寫嘅，係啦。譬如咧，好似咧係青草嘅青字，咁應該上面咧嗰2畫啦，應該咧就可以寫咗先啦，然之後咧就一棟棟穿佢。咁我哋咧唔會話寫完一條橫線，跟住咧就寫上面一段卷，跟住中間一段，下低一段咁樣噶嘛。因為我哋就有個關閉嘅能力咧，可以睇到咧原來咧佢係棟穿晒2條橫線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係視覺關閉唔得嘅同學仔咧，咁就可能咧真係睇唔到啦，就會有機會咧將啲字分開咗去寫，或者應該係一筆過嘅就唔會一筆過咁樣，咁個字體咧就會咧唔正確啦。除咗咧係頭先話視覺個完整性點樣去影響咧，我哋去睇個字嘅時候，知唔知佢分開寫定係啲筆畫黐埋寫？係啦，另一個咧會影響我哋日常生活咧，就好似呢個例子咁啦。呢2個應該係2個中文字啦，咁有一半咧就遮住咗。咁你憑直覺估下佢係一個咩字？咁我諗你都唔會估唔到嘅。咁有好多個可能性喎。第一咧可能係老虎啦，又或者咧，可能係考慮啦咁樣樣，咁點解你遮住咗呢半邊字，你都仲會知道係可能有啲咩字咧？咁就因為你有嗰個視覺完整性，係啦。咁呢個視覺完整性咧喺我哋嗰個課室嘅環境都好重要啦。咁如果我哋翻到去課室上堂嘅時候咧，咁好多時候老師可能係黑板或者白板寫字，咁你坐係第一個同學仔大堂前嘅，咁當然就即係視覺無阻，一定睇得晒所有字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坐得後啲嘅同學仔，或者一個老師啱啱好喺度寫緊嘅時候阻住咗，咁係咪就完全唔知寫緊啲咩字咧？咁其實唔係㗎喎，我哋咧可以咧靠嗰個字嘅一部分，係啦，我哋咧都大概咧可以估到咧，咦？究竟佢係咩字嚟嘅？咁變咗我哋抄寫嘅時候咧，就唔使又望下，又等下，又要睇晒先估到佢係咩字，係啦。咁所以都可以幫助我哋咧寫字咧可以寫快啲嘅。